咁今日主要介紹嘅呢個產品嘅話呢，總銀碼非常之低，就係我哋呢個金灣航空新城嘅湖城大景。咁佢嘅面積嘅話呢，係會有一個81平方嘅一個單位嘅。佢嘅個產品嘅話呢，佢係分毛坯同埋一個精裝。如果係你，大家可以諗諗，你50幾萬，你買個單位，大發展商嘅話呢，係將一個單位隔成2套俾我哋，咁我哋係咪可以收2套租先？如果嗰個朋友嘅預算有限，然之後想揾一個非常之靚嘅一個城市嘅話呢，呢一條片千祈唔好錯過啦！ Hello， 大家好，又係我阿文。今日嘅話呢，我哋又嚟到咗我哋非常之熟悉嘅航空新城啦，係啦。咁今日主要介紹嘅呢個產品嘅話呢，總銀碼非常之低。如果嗰個朋友嘅預算有限，然之後想揾一個非常之靚嘅一個城市嘅話呢，呢一條片千祈唔好錯過啦。咁我哋今日介紹嘅呢一個樓盤嘅話，就係我哋呢個金灣航空新城嘅湖城大景。咁產品方面嘅話呢，佢係一個公寓產品嚟嘅。總銀碼嘅話呢，大概係一個50幾萬到一個60幾萬之間，毛坯精裝任君選擇，係啦。同埋嘅話呢，佢係一個非常之靈活性嘅一個政策，係啦。咁就稍後同大家講一講，係啊。咁然之後嘅話呢，先嚟介紹下我哋航空新城現時一個情況。OK。咁就可以睇翻我哋成個航空新城一個沙盤啦。大家都知道，其實成個航空新城嘅話呢，從我哋一個13年開始發展直到依家嘅話呢，基本上所有嘅一個配套呢，都係已經係兌現咗㗎啦，係啦。咁我哋今日所介紹嘅我哋湖城大景呢，就喺呢一個位置，係啦。咁然之後，如果話係湖城大景我哋今日介紹呢個產品嘅話，去到我哋中間呢度嘅所有嘅一個主城區嘅配套嘅話呢，步行大概只係一個僅10分鐘左右嘅距離嘅啫，係啦。如果等陣因為今日落雨如果喺門口呢邊嘅話，其實都可以睇到我哋一個金灣嘅呢個雙子塔嘅，所以位置方面比我哋現有依家賣緊嘅其餘嘅樓盤金灣府又好粵海又好，甚至乎係我哋嘅呢個國際半島又好距離方面呢都係會近過3分鐘左右嘅，係啦，3分鐘左右嘅，係啦。咁就鏡頭轉一轉，好啦，咁我哋嚟睇翻湖城大景現有嘅一個沙盤，係啦。咁我哋依家所在嘅位置嘅話，喺呢個13棟呢邊嘅，係啦。主要介紹嘅話呢，佢依家在賣緊嘅產品有2個嘅，第一個就係我哋一個公寓啦，今日主要介紹嘅呢個係啦。咁第二個呢，就係我哋寫字樓，寫字樓我哋就唔再介紹啦。咁寫字樓方面分別係呢個13號樓以及佢嘅一個15號樓呢邊嘅，係啦，15號樓呢邊嘅。咁其實我哋主要嘅一個介紹嘅呢一個公寓產品呢，就分別係我哋一個11號樓，係啦。咁11號樓依家賣緊嘅一個樓層方面呢，係我哋一個2到8樓嘅，係啦，2到8樓嘅現樓嘅一個狀態。咁佢嘅面積嘅話呢，係會有一個81平方嘅一個單位嘅。如果大家想買毛坯嘅話呢，低樓層呢邊佢係會有嘅。毛坯嘅價錢同精裝方面呢，係僅差咗1000蚊啫。咁如果嗰個朋友想慳時慳力嘅話呢，想買佢一個精裝單位，就可以買佢一個高層方面啦。係啦，高層咁高層方面嘅話呢，佢就係會帶我哋一個裝修嘅，大概總銀碼嘅話呢，係一個50幾萬左右，你就可以買到一個81平方嘅一個單位啦。不管係你自己攞嚟住又好，甚至乎係你想攞嚟去出租收租又好呢一種產品嘅話呢，相對嚟講總銀碼低咁收益嘅話呢，亦都係非常之可觀嘅，係啦，非常之可觀嘅。最主要係現樓所見即所得。係 OK， 咁就事不宜遲，我哋上去睇睇。灣區置業要揾可靠具誠信，要有香港團隊同香港辦事處嘅代理幫你手。歡迎上我哋自家兄弟旺角總店呢度傾傾啦。喺呢一度我哋可以提供舒適同具私隱度嘅環境，同你洽談樓盤細節。前往嘅方法相當簡單，你只需要喺油麻地站嘅 A1 出口轉翻過嚟彌敦道呢一邊，向太子方向行過去，約1分鐘嘅時間呢，你就已經可以嚟到銀座廣場啦。又或者你可以旺角站嘅 E1 出口向尖沙咀方向行6分鐘，一樣可以嚟到銀座廣場。而詳細嘅地址就係影片嘅下方。
各位朋友，咁我哋依家嚟到咗佢示範單位呢邊，有一樣嘢大家要記住嘅。咁佢嘅話產品嘅話咧，佢係分毛坯同埋一個精裝。咁我哋現時咧係嚟到咗佢一個精裝單位呢邊嘅。但係如果話係我哋買精裝嘅話，佢81平方係會將一個單位係分隔咗2套俾我哋嘅。大家可以睇一睇佢呢個門牌號。嗱，呢個單位咧係707-2，係咁，然之後隔離呢個單位咧就707-1，係啦。如果係你，大家可以諗諗，你50幾萬，你買個單位，大發展商嘅話咧，係將一個單位隔成2套俾我哋，咁我哋係咪可以收2套租先？係啦。但係如果各位朋友想要住嘅話咧，覺得佢稍後我哋介紹入面嘅內容咧，會覺得係比較細嘅話咧，就可以去買佢毛坯啦。咁毛坯單位嘅話，就整體會平過8萬幾蚊，接近10萬蚊左右，咁就自己去裝修咯。係咯，自己去裝修，但係佢因為佢始終佢嘅一個裝修方面咧，佢就會幫我哋隔好嘅。咁就我哋喺呢個門口，咁我就同大家去介紹下呢個單位先。OK，咁裝修嘅入面見到所有嘢就係膠標嚟嘅啦。右手邊咧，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嘅一個工作台啦，洗手盤。下面呢個凹位嘅話就係攞嚟放我哋一個洗衣機嘅。咁始終佢所有呢一種開放式嘅話咧，就唔可以通天然氣嘅。呢邊就僅僅只係放一個電磁爐啦。咁你睇到呢邊係我哋一個抽油機啦。呢啲櫃。OK， 咁就左手邊入嚟呢邊就係我哋簡單嘅一個洗手間，係啦，洗手間。但係佢雖然話81平方，佢唔係話一層㗎，佢層高亦都係幾高。佢嘅層高嘅話咧，大家可以睇到，其實上面係可以做一個隔層嘅。相對於呢一種公寓產品嘅話咧，我哋1樓你就當係我哋一個接待朋友啦，或者係我哋一個客廳嘅位置，係啦，客廳嘅位置咁就上嚟少少，我哋睇睇我哋嘅睡房生活區，其實真係好高啊！冇話佢嘅一個層高咧，都係會有一個接近一個5米左右啊。因為我哋嚟到2樓嘅話咧，大家可以睇到我係一個1.7米幾，你當我1.7米啦。大概呢度一個高度咧，都差唔多有個2米左右高度。樓上樓下加起身真係非常之大。咁呢度嘅話，你當係一個一間細房啦，佢80幾平方，割咗做2套嘅。呢一套嘅話就接近係一個40平方左右。咁呢邊就係一個其中嘅一間睡房啦。咁我哋可以睇睇呢一個景觀。嗱，呢度就係嗰個金灣府嘅一個雙子塔啦。唔好意思，唔係金灣府，係我哋金灣嘅航空新城，係啦，航空新城。所以呢邊行去我哋一個配套主城區嗰邊咧，都係非常之近嘅。咁如果係我哋而一間房係足夠，咁呢間房咧就攞嚟做我哋一個雜物房啦，係啦，雜物房啦，咁就係呢度其中嘅一個單位，俾大家睇睇隔離嘅嗰個格局啦。我哋就一邊行一邊講，係啦，真係好高啊！冇話你睇到佢呢度，我1.7米，樓下呢度都係有2.5米左右嘅，係啦，2.5米加上面嘅2米就係一個4.5米嘅一個層高，掂啊！佢以前好多嘅一個產品，尤其是係公寓產品喺市區嗰邊嘅話咧，大部分如果係樓上樓下嘅，全部3.6米，但係今晚呢邊係做到一個4.5米，係啦，咁就係呢邊嘅話咧就鏡像咯。如果話真係攞嚟住咧，你中間呢度呢埲牆你就到時候你就可以冇嘅，佢而家係隔咗俾我哋嘅。如果係有嘅話咧，如果冇嗰埲牆自己攞嚟住，大家可以想象下佢呢個廳係有幾闊。真係好闊㗎。咁如果係我哋做一個2房又好3房好，樓上係一個睡房嘅空間，咁就更加之大啦。係啦，同樣都係呢邊會有間房，呢邊都係有間房。因為佢係公寓產品啊，現時我哋嘅公寓產品咧，佢嘅首期方面係俾3成嘅。如果係我當佢係一個60萬左右，368，我哋嘅首期咧僅僅只需要俾個18萬左右。咁剩低嘅貸款咧，商業貸款咧，我哋年限僅僅只有10年左右嘅貸款時間，係啦，呢個會比較短嘅。但係呢種產品其實佢雖然話係公寓啦，但係佢真係總銀碼會比較低嘅，咁就靈活性相對亦都係會比較好，係啦。因為大家都知道佢嘅一個
如果我哋住宅咧，佢現時一個回報率咧，大概係一個2至3厘左右。但係呢一種公寓產品咧，相對佢嘅回報咧係會高少少嘅。但係佢嘅產權年限咧就相對嚟講係會比較低啦，大概係一個40年左右。但係呢間嘅話咧，就呢個第一個係現樓啦，有個好處啦。第二個佢的確係可以攞嚟住嘅。咁第三個咧，你買嚟出租，佢有個單位依家係裝修好，81平方，隔咗2套俾我哋去分開收租嘅話咧，或者係一套攞嚟收租，一套攞嚟自住，都係非常之好嘅。係啦，都係非常之好嘅。同樣嘅話咧，依家介紹嘅呢一個產品喺現時成個航空新城當中嘅話咧，可以話係總銀碼會比較低嘅啦。咁就係相對會比較適合，即係預算唔會話太高。係啦，亦都係想呢種我哋一見全部都係一睇全部都係一個非常之新嘅一個城市面貌一個地方嘅話咧，你可以想象得到呢邊生活一個便利性係啦，同埋佢未來咧，我哋呢一種產品佢一個房租咧，相對嚟講都係會比較容易嘅。係啦，嗱，今日呢條片嘅話就相對會比較簡單，同樣因為佢嘅一個產品咧，僅僅只有呢2個單位嘅。係啦，總銀碼咧就再同大家講一講，大概係一個55萬到一個60萬之間，現樓即買即住，即買即收租。係啦，各位朋友再見。灣區置業要揾可靠具誠信，要有香港團隊同香港辦事處嘅代理幫你手。歡迎上我哋自家兄弟旺角總店呢度傾傾啦。無論你喺旺角站或者油麻地站行過嚟我哋銀座廣場同樣方便。了解清楚樓盤資料，再跟我哋出發到當地實地睇樓。無論係中山、珠海、惠州、深圳等港人熱門置業嘅地區，專業團隊全程協助你挑選最心水單位。北上置業有如隔山買牛，揾有香港實體店嘅公司自家兄弟就最穩陣啦。